煎堆嚟㗎係嘛？係啊，流沙煎堆，好似我同阿媽半啦，我唔會啊，我同呢個一半。食袋菜。叉燒酥啊，呢個生意咁樣。做滿啊！而家大佬啊！嚇？咩叫攞住佢？等佢食完先。我都係有冇去養生之道？佢都望前仲有嘛？有10個人喎，但我佢自己睇圖表啦。朝早咧就走去飲茶，已經唔係話十分太健康嗰啲嘢，有炸有油啊有糖啊咁。跟住咧晏晝啊冇乜點喐啦，不過佢都冇乜點起伏。但係晚餐咧食呢個中餐咧繼續飆升，所以2餐都唔算係好啦。